嗱，9點01分啊，我超咗1分鐘時添。而家即將我哋會請出我哋第一位嘉賓，就係翁校長。好，翁校長喺度 h e l l o h 嘛 e l l o h e l l o 潘先生你好，各？Hello，翁位校家長好，各長，位網上嘅朋友好，感謝你啊，翁校長。多謝你潘先生邀請。今晚就即係你都要好夜嚟陪住我哋啦。咁我希望咧30分鐘裏邊除咗你可以分享到之外咧，我都希望咧借呢個機會咧，等啲家長問啲問題，又或者我又可以代家啲問啲問題。咁嗯，將時間交俾你啊，翁校長。好啊，唔該晒你。我係咪可以有個權限分享我個 可 PowerPoint 我頁面以㗎，噶嘛？而家 可以㗎，OK 啦，已經。可以啊，你可以分好，享。咁啊先講得開場白先。咁啊，再一次多謝潘先生嘅邀請啦。咁啊，各位網上面嘅家長、網上面嘅朋友，大家好，晚安。我係邊個咧？咁樣，我係翁廣成，北島翁嘅翁，香港嘅港，成功嘅成。我係呢一個土瓜灣，即係九龍城區中華基督教會基道中學嘅校長。不過咧，你睇我個樣咧，都好成熟下噶啦。咁但係咧，對於九龍城區、土瓜灣區或者基道中學嚟講咧，我係一個新仔嚟噶。點解咧？因為咧，我以前咧就喺北區嗰度服務嘅，服務咗10幾年噶啦。咁啊，舊年9月咧就調過嚟呢個基道中學呢度做工作，所以我喺基道中學嗰度做校長咧，只係做咗半年時間到嘅啫。不過咧，都好想話俾大家聽，我咧就服務過8間學校。喺我嘅職涯裏邊，基道中學唔知點解係神嘅恩賜，係咁多間學校裏邊咧，我做得最開心、最滿意、同工最合作嘅一間學校嚟嘅。咁啊，唔好聽我講咁多，睇下點解我咁講，好嘛？好，大家等我一陣啊，我先分享咧，我今日咧預備咗嗰個PowerPoint 先，分享熒幕，好，開始直播，我相信甚至大家有期望啊，翁係。校長應該有好多嘅諗法會喺基道中學咧去實施下。啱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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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搵到我嗰個檔案出嚟先。誒，潘先好生睇唔睇到嗰個好清楚，檔案啊？睇得到，好清楚好清楚。，OK OK。我今日同大家想分享嘅咧個題目就叫做我想進步。點解咁講咧？咁樣，我唔知各位網上面嘅家長、網上面嘅朋友，你嘅小朋友考第幾？我亦都唔介意你嘅小朋友喺而家呢一刻係考第幾，咁但係我同埋你一模一樣，都係好希望咧小朋友係一日一日進步噶。可能佢未必去考到第一，全級第一好難，甚至全班第一都好難。但我好希望我嘅小朋友入咗去一間中學裏邊嘅時候，係不斷進步。成績進步，操行進步，自信心進步，膽量進步，待人處事嘅技巧進步，大家都想啱啊！好啦，咁進步咧，呢個題目可以講10日10夜都講唔完，但係我今日咧就只有短短咧嘅20分鐘同大家分享。咁我又想講兩方面噶，一，你要進步咩？客觀條件好重要。二，你自己個內心當然重要啦。我先講客觀條件先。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喺幾個月之前，特首李家超先生咧就發表咗一份施政報告，咁就話咧要取締劣質劏房。大家可能有啲唔明噶，喂，我心甘情願用一個相當平嘅租金去租住一間劏房，我入到去轉身瞓上床就搞掂噶啦。點解你要取締我呢？如果你取締咗嘅話，我要用另一個辦法俾多啲租金，先至可以租到更好嘅地方嘅喎。嗱，呢個話題咧好複雜，我唔想講。我想講嘅就係客觀環境係可以令到人進步，停滯不前，
甚至退步㗎。一個客觀環境對一個小朋友係好重要㗎。各位網上面嘅家長、網上面嘅朋友，我假設你嘅小朋友、你嘅子侄喺嚟緊嘅日子、嚟緊嘅9月就會升讀中學。你讀嗰間中學咧係好重要㗎。點解咧？我見到嘅幼稚園係唔會學壞㗎，佢會跟住你㗎，仲會扭抱添㗎。小學咧頂籠都叫做百厭一啲，咁但係仲係好怕老師，好緊張家長㗎。中學咧就唔係㗎，中學進入咗青春期，佢有佢自己嘅諗法，佢哋只服從佢哋以為啱嘅道理，而唔再服從權威。所以中學對佢哋嚟講係好重要。一間中學嘅客觀環境點樣嘅話咧，對佢哋嚟講好重要。究竟嗰間學校係好寬敞、好乾淨，環境係點？同間學校係好逼傑、好殘舊，對佢哋個成長又係點？好重要。人哋嘅學校我了解唔多，我唯有就講翻我自己嘅中華基督教會基道中學。我哋學校咧個地理位置咧都相當優越㗎。點樣優越法咧？我哋咧就喺呢一個土瓜灣區。咁如果你港鐵土瓜灣站行過嚟嘅話咧，行6分鐘就會到㗎啦。如果你話我唔行嗰邊嘅話，行黃埔站啦。咁黃埔站行過嚟咧就行15分鐘到。如果天氣涼爽嘅話咧，其實10分鐘可能行到㗎啦。跟住前面咧仲有馬頭圍道、土瓜灣道嗰兩條路咧，我見到有無數嘅巴士、無數嘅小巴，係四通八達㗎。咁呢個環境、呢個交通就節省咗咧小朋友舟車勞頓轉車嘅個煩惱，就提供咗第一個條件。第二啦，學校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如果我哋學校嚟講嘅話咧，我哋一齊數下嚇，籃球場一定有啦，足球場我哋都有嘅噃。跟住一般嘅羽毛球啊，一般嘅電腦室啊，一般嘅宗教室啊，一般嘅多用途室啊，全部都有。如果你9月嚟讀嘅話咧，我哋應該仲會有呢一個健身室添。咩叫應該有啊？其實錢已經批落嚟㗎啦，咁但係仲有少少文件未處理好，咁所以咧，我哋就預計要喺下個學年9月先至能夠完成到我哋嗰個健身室。咁跟住你仲會想話，咁圖書館你冇講嘅？我啱啱想講，我哋個圖書館咧而家 OK 嘅，咁但係咧我哋覺得閱讀係好重要嘅，咁所以我哋今年嘅暑假咧，我哋會將成個圖書館就搬去另一個地方，比而家嘅圖書館咧就大1倍嘅，俾大家研究一下。跟住你會見到呢度有幅圖，我哋學校個地理位置好得意㗎，就係180度無敵海景㗎。咁你話，要個海景嚟做咩啫？唔係啊，唔係啊！網上面嘅家長、網上面嘅朋友，有時開心嘅望住個海，更加心曠神怡；有時唔開心嘅望住個海，會令你煩惱盡消。我哋好多好多小朋友咁啊，會行上樓梯，行樓梯，經過唔同嘅地方，咁見到個海啊，陣海風吹埋嚟嘅話咧，佢哋覺得好舒服㗎。喺張圖裏邊咧，你睇唔到啲咩㗎？咁有機會嘅話咧，你哋隨時咧就俾電話我，咁啊過嚟參觀。你話你一個人過嚟參觀怕醜啊？你話可以約2、3知己咁一齊嚟參觀都冇問題，唔需要定咩開放日啊、咩資訊日啊，冇需要，你哋嚟就係啦，好嘛？好啦，我哋話翻轉頭啦，我哋個題目係我想進步，喺一個咁嘅校園設施裏邊咧。我相信提供到足夠嘅空間、足夠嘅設施，俾小朋友未來6年喺度有所發展。就咁講咧，比較悶㗎，不如我哋睇段片。哎呀，好悶㗎，唔悶㗎。
段片咧10分鐘到，10分鐘咁耐啊！因為我哋用一個比較幽默、風趣、戲劇嘅形式就拍出嚟，但係所講嘅每一點都係事實嚟㗎。我哋不如一齊睇下好嘛？10分鐘到啊！媽咪，呢度就係基道中學啦。老師話呢間好啊，等我哋入去先啦。林清友先報名，自行收生可以報2間學校㗎咋。叔叔早晨，請問校長喺度嘛？咦，你哋又係嚟報名㗎？乜好多人過嚟報名嘅咩？係啊，呢間學校好難入㗎。我哋問校長喺咩度啊？你講咁多嘢做乜啊？哇，冇啲禮貌。收聲，鬧得你啱啊，冇啲禮貌。叔叔 sorry 啊，我哋想問校長睇下今日可唔可以參觀一下基道中學。我哋入去等陣先，睇下校長喺咪度啦。掃地啦你！媽咪，呢間學校嘅接待處都咁靚嘅。係咯。媽咪，呢間學校嘅校長都咁後生嘅。係咯。早晨，我係基道中學嘅教務主任，幾位係咪想參觀學校呢？校長啊！收聲，唔好咁多事。係啊，佢哋兩兄妹想參觀一下你哋基道中學。校長忙緊其他嘢，兩兄妹一齊報中一。因為我哋兩個係龍鳳胎嚟嘅，所以咪一齊升中一咯。哦，你哋跟我嚟啊！好靚啊，仲好大添啊！呢度就係英文室 English Cafe。平時好多學生會入嚟同外籍英語老師練英文，開小組一齊温書做功課。媽咪，我想入嚟讀啊！咁你俾心機考入嚟啦。哇，個球場咁大嘅？係啊，呢個係我哋嘅足球場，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籃球場。係得2個球場咋？收聲，冇咁多口。我哋仲有一個球場喺天台啊。媽咪，過嚟睇下，原來天台嘅球場都咁靚㗎。係喎。哇，媽咪，呢度原來有無敵大海景㗎！以後我上堂望住個海一定好舒服啊！乜你上堂唔係望住黑板嘅咩？媽咪有個蝦我啊！你啊！你今個星期冇得再打黑神話悟空。我講真話啫喎！你上堂唔係望住黑板㗎？呢間咩房嚟㗎？入唔入得去睇㗎？呢間係領袖生長嘅辦公室，不過唔好意思啊，除咗領袖生長之外，任何人都冇鎖匙入去㗎。哇！領袖生長自己有間房㗎？係啊，學校好注重培養學生嘅領導能力，所以領袖生長會有自己一間房辦公。如果你入到基道中學，你俾啲心機做到領袖生長嘅話，你自己都會有間房㗎。耶！阿妹，我哋行啦。咁呢間咧入唔入得去睇㗎？呢間係家長教師會主席室，除咗家長教師會主席之外，冇人有鎖匙㗎。咁幾好喎！學生領袖同家長教師會主席都有自己嘅一間房，佢哋一定覺得好有歸屬感，好光榮嘛。我哋都係咁諗啊！呢度係我哋牧師辦公嘅地方，平時小息、食飯、放學，好多同學都嚟呢度玩遊戲、聽牧師講故事。哇！有漫畫書啊！係聖經漫畫嚟㗎，你有興趣你可以借翻屋企睇㗎。真係㗎？放低唔好加人哋啲嘢。咁圖書館喺邊度㗎？你跟我嚟咪知咯。呢個就係我哋嘅圖書館啦。哇！個圖書館好靚啊！係咯。同學攞咗啲書可以喺度睇，或者過隔離閱讀區，一邊睇書一邊做筆記都得。你哋驚唔驚學啊？我哋而家去小食部參觀，我請你哋飲嘢啊！好嘢！好你個頭，唔使啦，唔該晒。媽咪，我驚學啊！
好好，乖乖，快啲多謝老師啦。多謝老師。咁我哋行啦。哇，好爽啊！你睇下個小食部有冷氣㗎，我哋小學嘅小食部都冇冷氣㗎。飲完嘢，我再帶你哋去其他地方睇下。呢度係我哋學校 D&T 室，好多 STEAM 嘅課堂同埋科技學習活動都喺度舉行㗎。哇，好多用具啊！就連着衫 update 嗰啲都有啊，連整機器人車都有啊！媽咪，我都想玩啊！放低，俾阿妹玩。我知啦，呢度係教堂啊，一睇就知啦。好靚啊！哇！呢間房望落似祈禱室喎。你哋可以同啲同學仔平時喺度休息一下，温下書，祈下禱。OK 啦，Let's pray。行啦，老師走咗啦。呢度又咁靚嘅，又係咁大嘅。呢度係我哋其中一個活動室，平時管弦樂團練習啊、乒乓波啊，都喺呢度噶啦。我想入管弦樂啊！我想打乒乓波啊！有冷氣，爽啊！你兩個考呢啲咪入到咯。仲有冇其他地方噶？有啊，你跟我嚟啊！仲行啊？我有啲攰啊！我哋學校係有啲大嘅。我又要拖，拖你個頭，拖住我。有咁大塊鏡，係咪平時俾同學落嚟跳舞㗎？正啊！我今日可以成日都落嚟跳 hip hop 啦！係啊，呢度係我哋另一間多用途室，平時舞蹈比賽啊、辯論比賽啊、問答比賽就喺呢度舉行㗎啦。係咧，基督中學嘅課程深唔深㗎？功課又多唔多㗎？多唔多人入到大學㗎？我哋去第二間房坐低講啦。呢位係我哋嘅訓導主任。我哋學校最重視嘅就係成績，有好多功課㗎。每晚6點嗰日有啲咩功課就會發送到去家長手機。唔係嘛？收聲！咁樣好啊，我知有咩功課等我提佢。同學第二朝早就會交功課，如果冇帶或者冇做，我哋就會俾短信家長，通知家長同學午飯時間要留堂，由老師教翻同學補做功課。唔係嘛？收聲！咁樣好啊，有老師教佢功課最好啊。我哋每年有2次測驗、2次考試，仲有好多小測同默書，每次都計分㗎。如果唔合格就要補測。如果同學真係跟唔上進度，我哋星期6會安排同學翻嚟參加補底班，每班12人，目的咧就係幫同學跟翻上進度。唔係啊嘛？收聲！咁樣好啊，星期6翻學校幫佢補習好啊。如果唔係佢又喺度打機，一係就瞓到11、2點先起身。係咧，多唔多人入到大學㗎？咁就要睇小朋友努力啦。我哋每年都有同學入到大學，冇花冇假。你上我哋學校網頁睇下就知㗎啦。係咧，學校俾唔俾帶手機翻學校㗎？使唔使留喺學校食飯㗎？同埋校規嚴唔嚴㗎？嚴啲好喎。呢啲訓導嘅嘢交翻俾訓導主任答你啦。我哋學校咧，除咗緊張學生嘅成績之外咧，我哋都好緊張同學嘅校服儀容同埋品行。每日朝頭要翻學咧，都有老師同埋領袖生咧喺學校門口檢查同學嘅校服儀容。我哋唔鼓勵同學帶手提電話翻學，但係如果真係必要嘅話咧，帶翻嚟都唔可以使用或者展示。晏晝食飯就係留喺學校，中4或以上嘅同學仔先至可以出街食飯。但以我所見，大部分嘅同學仔都會爭取時間留喺學校度食飯，然之後佢哋就會去温書㗎啦。成日都温書，有冇課外活動㗎？收聲啦你，淨係識得玩。一般嘅課外活動我哋都有，但係未來發展嘅就會係音樂。我哋月説每年都會去迪士尼樂園啊、海洋公園度表演。我哋更加會去外國交流，包括新加坡、馬來西亞、韓國、奧地利嘅維也納，仲有我哋每年會有一出嘅音樂劇㗎。媽咪報名啦！
如果想報名就係我哋學校嘅網頁下載申請表格就得㗎啦。好啊，唔該晒，我哋走先啦。我送你哋出去啊！誒，校長駕車喎！校長早晨。誒，我唔係校長，我係校長嘅司機。咁校長咧？誒，黃校董，喂，hello，早晨，咁得閒又嚟我哋學校做義工啊？係啊，你知啦，一翻風就通地都係樹葉，咪翻嚟學校掃下咯。佢竟然係校董，今次玩完啦，想人哋讀書都幾難啊！好啦，段片就睇咗啦，唔知大家家長就覺得點樣，中唔中意咁樣？咁啊，再重複一次啦，裏邊嗰啲咧全部都係事實，不過咧我哋仲有一個比較風趣幽默嘅形式咧，就表達出嚟嘅啫。喺段片裏邊咧，你會見到我哋學校嗰個環境啦，我哋學校嗰個基本設施啦，我哋對呢一個學術方面嘅要求啦，我哋課外活動嗰個側重點啦，咁樣。咁我哋睇咗個環境，睇翻啲數據啦，好嘛？咁呢個咧，你見到嘅就係我哋啱啱喺舊年2024年文憑試嗰個成績同埋升學嗰個概況。咁你話啊，呢啲數字咩數目字嚟㗎？呢啲數目字係咪好叻㗎？唔好講叻唔叻，得唔得啊？頭先咪講過嘅，今日嘅題目係乜嘢啊？我想進步。我哋基道中學用呢個成績去同全香港嘅學校排一次，排一次之後嘅話咧，我哋有一個就叫做增值指標啦。咦，我聽都未聽過嘅。係啊，你未聽過㗎？點解咧？因為教育局係唔容許我哋用呢個增值指標咧去公佈出嚟㗎。咁但係呢個增值指標其實確實存在嘅喎。咩叫增值指標咧？一齊嚟啦噃！假設你哋嘅小朋友今年就升中一啦，咁佢7月咪放榜咯。咁放榜之後嘅話，咁就去你嘅學校度註冊啦。如果派到嗰間，哎呀你麻麻地嘅，就要去其他學校度叩門啦。咁但係無論點都好，你最後都有個歸宿㗎。咁咧，你就要去，你將會入讀嗰間學校咧，就考一個編班試。呢個編班試其實真正嘅名咧，就叫做學科測驗。如果你有留意嘅話咧，你會發覺，咦，乜全香港嘅中學都係喺嗰日考編班試嘅，都係喺朝頭早嗰個時間考嘅，都要考中英數3份卷嘅。係啊，因為係政府規定㗎。點解要咁樣規定咧？因為嗰份試卷唔係學校出㗎，嗰份試卷係教育局出㗎，題目係一模一樣㗎。咁考完中英數3科之後，咁嗰間中學嘅老師咪改卷咯。一般嚟講下，分班政策咧都會將比較叻嘅同學擺去呢一班，比較普通嘅同學擺去呢一班。就一般嚇，一般係咁做啦。咁老師改完啦，但係嗰啲試卷你見過未啊？你個小朋友幾多分啊？你唔好逼個老師，唔好逼個校長啊，因為佢講唔到俾你聽㗎。點解咧咁樣？因為一改完之後，所有嘅試卷咧就要全部密封，喺第二日就會由呢個速遞公司送翻上去教育局㗎啦。咁送上教育局嗰度做乜嘢咧？佢哋會重新再檢視一次呢啲試卷嗰啲分數，有部分可能要重改添。因為我唔係參與其中，我就唔敢亂咁講，唔敢講得太過詳細。但係一般嚟講，就係咁樣處理啦。所以你嘅小朋友有一個分數，但係呢個分數只有教育局知道，其他人唔知。假設
你嘅小朋友咧，中英數三科都攞70分，得嘛？6年之後佢就會考公開試啦。考公開試嘅時候，其實唔係淨係你個小朋友攞70分嘅，仲有好多好多人攞70分嘅，不過散佈喺唔同學校啫嘛。咁就會睇翻，咦？點解70分嘅小朋友喺呢啲學校度會考得咁好嘅？增值，咦？其實一般小朋友係會攞到呢一個公開試成績嘅喎，保值。點解呢啲小朋友去到呢一啲學校度個成績會咁差嘅？哦，貶值。咁我哋基道中學，我好多謝一班嘅老師，好多謝小朋友好爭氣，我哋嗰個增值非常非常之高。簡單嚟講，小朋友喺中一嘅時候入嚟基道中學讀書係某一個水平，6年之後我還翻個小朋友俾你哋嘅時候，佢係超強增值，大有進步。我哋睇翻紅色呢條線咧，就係我哋基道中學嗰個成績，黃色嗰條線咧就係全港嘅成績。你睇下我哋中文、英文、數學、歷史、物理咁多科，全部都係高過全港嘅水平㗎。所以我哋增值高係有個道理喺度㗎。另外，我哋嘅科目組合比較特別嘅，我哋係一間主要以母語嚟教授學科嘅學校。咁但係我哋初中嘅數學科，我哋初中嘅科學科係會用英文嚟教㗎。如果去到高中嘅話咧，我哋嘅數學科、物理科同埋化學科咧，都係用英文嚟教㗎。咁最後啦，都講下課外活動啦。我哋一般嘅課外活動全部都有，比較特別嘅就係高爾夫球，我哋都有㗎。咁但係我哋每年咧都會做一出原創嘅音樂劇。我哋嘅音樂劇唔係喺學校度做㗎，係會喺出邊嘅專業表演場地嗰度做。因為我哋深信，唯有音樂劇先至可以幫助到同學語文表達、藝術、舞蹈、歌唱、設計、團隊精神、堅毅、抗逆力、共冶一爐嘅活動，俾一個平台小朋友去發揮。我哋今年9月就會有一套全新原創嘅音樂劇，到時留意學校網頁。各位家長，你想攞飛嘅話咧，你隨時打電話嚟學校，我俾2張你，好唔好？好，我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咁啊，多謝潘先生，多謝咁多位家長，多謝晒，多謝晒，唔該晒，翁校長。唔該晒你哋嘅真。好，我幫你停咗個分享之後，就可以見到你個樣先。OK，你幫我停，你幫我停。係啦，咁我睇下會唔會你翻你個 Zoom 度就會見到，因為你用個 Zoom 用個 iPad 嚟去分享，就而家會暫時睇唔到你個畫面嘅。我都係翻 Zoom 先嚇。好，唔該晒。客氣客氣。咁我諗大家都見到下，非常之風趣非常之即係活潑啊！你哋嗰個表達手法。係。咁我有啲好奇啊，翁校長頭先嗰啲小演員咧，係咪你哋啲學生嚟嘅咧？我哋中一嘅小朋友。係啦，我就覺得即係你點解揾唔到第二間學校啊？咁梗係揾自己中一學生啦。梗係啦，演技咁犀利嘅嚇。係。第二咧，我又想問啦，咁我啲大演員啦，嗱固然有啲全部係我哋嘅老師，係好明顯，媽咪都係老師啦嚇。係啦，媽咪都係老師，掃地嗰個工友即係校董啦，又係老師。咁揸車嗰個又係老師，全部都係老師。佢哋粉墨登場咁樣，係啦。咁我諗已經係即係好明顯睇得到咧，你哋嗰個活潑喎嚇，成間學校冇錯，可以咁樣去即係參與嗰個製作嚇，做演員呢個唔容易啊。同埋我覺得亦都最難嘅係你諗下，你中一嘅學生其實入咗嚟冇幾耐嚇。係啊，我哋9月拍㗎啦已經。係啊。好犀利喎，好犀利喎。小朋友爭氣啦，小朋友得意啦，有信心咯，係啦。同埋我自己感受到一樣嘢咩咧？我就唔知家長會唔會有個感受，就係即係嗰種對家長同埋學生嘅重視。嗱，領袖生你俾一間專訪佢，
咁我係見你個對白咧，應該係特登係想話俾大家聽，就話嗱，得佢有鎖匙㗎啦，即係特顯佢個重視，係咪？家教會嘅主席又係家長，冇錯又有間房俾你，又得佢哋佢有鎖通常就用嗰兩匙，間房嚟開會啦，係啦，係係啊，所以我見到你哋嗰個對學生同埋對家長嘅重視咧，喺個冇錯片嗰度咧就隱約透露，但係你冇講嘅，但係好隱約透露咗出嚟。係，我自己覺得就呢個位即係如果家長似係即係我喺度諗緊下，如果佢哋係揾一間學校，其中先唔好講學術先講即係間學校關顧嘅時候，佢重視學生，重視埋家長咧，就似係你哋想俾到家長嘅訊息。唔知有我理解有冇錯誤？係啊，其實網上面嘅朋友，網上面嘅家長，如果你哋想嚟親身睇下嘅話咧，你哋真係唔使等開放日，唔使等資訊日㗎。係啦，如果你怕醜嘅話咧，你嗌多幾個人一齊，你隨時打電話嚟學校，話我哋係家長嚟㗎，咁啊想約嚟參觀下學校咁樣，冇問題冇問題。我得閒嘅我親自帶隊，我唔得閒嘅話，我叫老師帶隊行下一轉，喺走廊度經過，見嗰啲小朋友點樣上堂，你係感受到嗰個氣氛㗎啦，係啦。非常好啊！啲家長即刻可能咧，你突然間個電話咧就會開始收到啦。下個禮拜二咁嘅情況先，而家呢幾日公眾假期。OK，明白晒。同埋咧，我留意一樣嘢咧，我頭先你話上網睇你哋網頁㗎嘛，我即刻真係喺嗰陣時上網睇嘅。咁我見到咧，其實亦都唔多學校有體育科嘅 DSE 嘅。哦，係啊，其實係啊。所以你哋係有體育科 DSE 喎，啲家長可能要留意呢樣嘢喎。好特別㗎，因為其實第一唔多啦，第二就算佢有呢個體育科嘅話咧，一般嚟講咧都係幾間學校夾埋一齊喺某一個星期五或者星期三嘅下午，去到某一間學校嗰度上堂。我哋就唔係啦，我哋自己有幾位有專業訓練嘅體育科老師喺學校裏邊教嚟嘅小朋友。我哋嘅小朋友咧，有啲係入港隊㗎。你話大把啦，其他學校，我哋呢個唔係啊，我哋呢個真係由中一入到嚟嘅時候，慢慢訓練，學營養、學體能、學速度，點，跟住先至入港隊噶，係啊，過嚟睇下就得噶啦，你就明噶啦。同埋咧，視藝都唔多香港學校有嘅，即係都有一定少數量嘅。我見你呢兩科你都係有，咁變咗家長可以留意咧。成日家長都問咧，究竟Visual Arts 啊邊間有啊？咁而家就留意到啦，基督就有呢兩科啦嚇。係啦，睇埋我哋視藝科同埋體育科個成績啊，記住嚇，公開試成績啊，記住睇埋啊。同埋我都留意到咧，你哋嗰個人文學科係好強喎，人文學科好強，即係經濟啊、地理啊。你講個課程安排定講個成績啊？成績啊，我見到個成績啊。係啊 ，OK 啊。所以我頭先話我哋好高增值就咁解咯，咁但係增值幾多就唔講得嘅，因為教育局規定就唔可以佢講出嚟嘅。冇錯。咁但係你明白個理念就 OK 啦，係啦。冇錯，即係隨時，即係我話講得嘅，你唔覺得？隨時走去9分啊啲咁係咪？即係嗰啲。嗱，你講嘅。係我講嘅啫，係啦。係啦，咁呢個係嘅，即係當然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幾值得家長留意。雖然教育局唔俾講啦，咁因為其實。呢6年裏邊嘅經歷咧，其實就係最終譬如 DSE，就算你可能你有啲學校攞好多個5星星係咪啊？但係其實佢個起點係高嘅話，可能其實佢未必有一個增值，可能係一個保值。咁當然有一部分嘅 Band 1A 嘅學校，可能佢都好勁整增值。咁呢個過程其實係好科學化，咁所以家長咧可以特別留意如果你純用 DSE 嗰個客觀所謂數字咧，其實你比較唔到個小朋友嗰個進步。我覺得呢個位其實，甚至我都覺得其實如果未來可以咧，即係讓學校即係公佈都係最好嘅，因為有時呢一對某一啲嘅學校可能係重要，因為其實佢哋好努力去讓學生由起點去即係起飛嘅時候咧，咁但係你有時你未必個起點係可以去到某一個水平，咁呢個位置對所有學生其實係更公道。咁不過呢個就係我講啦，係啦，即係校長就唔好講啦嚇。明白。咁就係啦，希望所有小朋友都有進步。冇錯啦，校長嗱，最後俾幾分鐘你睇可唔可以咧都答下家長問題先，因為我諗家長都緊張咧，有啲嘅問題想問你啊，所以就要斗膽盡量答啊，斗膽留步多一陣嚇。佢有問到譬如基道點樣支援 SEN 學生，咁你哋學校呢個情況係點樣做咧？咁樣我哋學校就係咁樣嘅，完全跟足教育局嗰個政策。我哋有呢一個特殊教育統籌主任啦，我哋有特殊教育嘅老師啦咁樣。
咁但係我哋學校仲有個比較特別啲嘅地方㗎。我哋點樣特別法咧？我哋咧就請咗3位輔導員。咁呢啲輔導員咧，全部都有 SEN 啦，有呢一個輔導技巧啦嘅專業資格嘅。3位喎，其實嗰個量唔少㗎。咁佢哋做咩咧？因為一般嘅特殊教育需要嘅學生咧，佢哋有2個困難㗎。第一個困難咧就係學業成績上佢有困難。第二咧，佢哋比較難處理佢哋自己嗰個情緒。佢未必可能係發脾氣㗎，可能佢唔開心，佢唔識表達，唔識成。咁所以咧，我哋嘅老師除咗教學之外，見到有啲咁嘅需要嘅小朋友嘅話咧，就會立即就向輔導主任轉介。咁啊，輔導主任都有堂上㗎，所以我哋就專登聘請多3位嘅輔導員就過嚟，就喺其他嘅時間就去支援呢班小朋友，無論係學業上嘅，無論係情緒上嘅。你唔一定要而家信我㗎，你只要嚟我哋學校嘅話，我就介紹佢3位俾你認識，好唔好？係啦，非常好。翁校長好好客嚇，大家真係可以過去啦。同埋都提翻家長，其實翁校長去用嗰個錢其實幾好嘅原因係因為有啲學校就咁外購服務一啲嘅短期 project，或者揾一啲機構咧去做一啲嘅可能分小組啊。咁啊，即係外購服務比起你哋自己去請咧，其實應該係更得心應手喺支援學生。係。咁有家長又問喎，有冇制服團隊啊？同埋初中係咪普教中喎？哦，我哋制服團隊就有嘅，咁就童軍啊、紅十字會嘅升旗隊啊，啲一般都有啦。咁但係初中同埋高中咧，我哋都唔係普教中嘅，唔係普教中，係啦，我哋全部都係粵語教中文嘅。好，跟住有家長問有冇分英文班、精英班？頭先你有講過語言政策嘅，咁但係我諗開呢個位，家長想用啲 layman 啲嘅，或者精英班係點啊？或者英文班咁係點安排啊？咁樣啦。哎呀，壓力都比較大啊！點解咧？入到嚟嘅時候咧，中一嘅時候，咁我哋就會分班啦。咁就喺呢一個學科測驗，即係你講個編班試裏邊啦，成績最好嘅話咧，我哋入去，我哋當係 A 班啦，好嘛？當係 A 班，跟住就第二嘅我哋會入去 B 班。一路就咁分出去，咁就中一升中二，中二升中三咧，我哋要考慮幾個條件嘅。成績係一個非常之咁重要嘅條件。如果你喺中一嘅時候，你喺平班，但係你好俾心機讀嘅話，咁一樣可以去翻呢個精英班。你精英班一路讀開，但係嗰個成績，哎呀達唔到標喎，可能就會調過去平班。咁但係當然仲有其他因素考慮啦，小朋友嗰個社交能力。佢調去第二班，佢適唔適應到啦？哦，呢一班嗰個男女比例，如果太多男仔、太多女仔又唔得啦。咁我哋都用個專業嘅方式就去做嘢，做呢樣嘢嘅。咁但係中一升中二，中二升中三，中三升中四都係咁樣嘅喎。咁啊，小朋友咧就要努力啦。咁第二咧，你嗰個語文政策啦，咁我哋咧係中文中學嚟嘅。咁但係咧，政府咧就容許我哋因應住小朋友嗰個程度。就容讓咧，佢哋某一啲科就係用英文教學嘅，咁所以咧，我哋中一級數學啊、科學啊，高中嘅話咧就數學啊、物理啊、化學啊，我都要用英文咧就嚟教嘅。你話哎呀，我就係唔中意用英文教點？咁我講過啦，我哋主要係中文中學嚟嘅，係某啲學生去到呢個程度嘅話，你揀呢個科嘅話，你先用英文讀嘅啫。否則嘅話咧，你都要用粵語就嚟讀嘅，用中文嚟讀嘅咁樣。明白晒，翁校長。嗱，係啦時間關係咧，我諗住請你答多一條問題啊。但呢個問題我唔知算唔算敏感啊，因為咧九龍城區咧就每年啲家長都想我哋叫咧上兒錯配或者叫上兒，唔好話一定錯配啦。我哋 layman 啲叫執雞係咪？嗱，而家有人問你哋有冇收到 Band 3啊？即係舉例，我估下，可能有部分 Band 3學生佢真係想搏一搏入你呢度喎。咁你睇下會唔會答到呢個問題咧？哦，實答到啊！我哋好公道啊，所有數據都好公開噶。我哋學校好得意噶，我哋第一組別、第二組別同埋第三組別嘅學生都有噶。你話吓唔似喎？你哋成績咁好，全部你睇你上學校網頁都睇到嘅。如果你頭先冇睇到，紅色嗰條線就係我哋嘅，黃色嗰條線就係全國嘅。你咁多科100% 嘅，理由係咁樣噶。理由就係啲先生真係好努力。哎呀，唔該晒潘生，唔該晒潘生，啲人真係好努力，好努力。我都話咯，你中一嘅時候你入嚟，我唔知你咩程度，我唔知你係點樣。咁
咁但係我哋好俾心機，好俾心機就去教你。咁所以我哋好多科都能夠將嗰個成績，所以推高佢。所以我哋咁高增值就係咁解咯。係啦。唔該晒張校長，咁啊係家長可能就去試下偷雞啦，咁樣可能有機會。OK，好。感謝張校長，咁就係最後請你可以即係休息之前咧，不如你又講少少嘅鼓勵説話，俾家長呢一刻咧，即將會派位啦嘛，咁等佢哋個心定啲好嘛，等好鼓勵下佢哋。好各位家長，我都係家長嚟㗎，我都有一個小朋友，不過就而家都大㗎啦，係啊，咁多年前咧，佢都係升中學，咁我都係好憂心嘅。我憂心係咩咧？因為我個仔佢唔係考第一㗎，唔係話一定入到咩好明嗰啲名校㗎咁樣。咁但係我揀學校就係希望咩咧？未來6年對佢嚟講好重要㗎。喺小學嘅時候，佢可能仍然會俾你拖住佢嘅手過馬路，會同你一齊去買衫、買牛仔褲。中學呢個機會越嚟越少，佢大㗎啦。好嘅話就好啦，唔好嘅話好難控制啊。所以就要揾一間好嘅學校俾佢。好嘅學校係咩咧？第一，個環境要好，唔好去到冇雷公咁遠，舟車勞頓來來回回2-3個鐘頭先翻到學放到學嘅，啲時間嘥晒。所以揀一間環境好、新淨、設備夠學校俾佢。第二就係佢自己啦，佢要自己個心要向上。做父母嘅當然會教佢啦，但係學校嘅老師都好重要。佢未來6年好多時候見老師多過見家長啊，咁所以老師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我哋嘅基道中學嘅老師就係將你嘅小朋友嗰個成績向上翻、向上推，令佢有進步。數據唔會呃人。係咁多啦，潘先生，希望網上面所有嘅家長嘅小朋友都派到你哋心儀嘅學校。多謝你哋。唔該晒張校長，我哋多謝唔該晒張校長，潘先生，謝謝你，唔該晒，唔該晒，拜拜，拜拜。